開始攞。咁其實嚿錢咧，好多時候咧，呢啲客咧，佢嚿錢咧擺喺度咧，你同佢講有個高現金流咧，佢哋係唔介意咧，係俾大啲嘅。所以點解我落去個區個 DD 講完，我講完之後咧，個 DD 已經用咗高現金流嘅呢個 script。頭先我講嘅 exactly 呢啲嘢咧，同個大陸客講咧，佢已經抌100萬嘅美金落嚟，你咪照計咯，100萬美金啫，呢個變咗美金啦。佢哋3年就已經攞8萬8嘅美金㗎啦。跟住第2年就攞17萬，第3年就攞20幾萬，第4年就攞30幾萬，一路咁配上去啊！咁佢覺得咦 OK 喎，又有4厘息俾我喺個 account 裏面，咁所以佢就唔介意就俾多啲錢啦。好啦，咁頭先有個同事嗱 return 我講咗啦，因為呢個高現金流，所以咧佢個回報咧係佢冇 forever love 咁高，爭少少。咁所以頭先亦都講就話，如果個客人係唔介意等15年或者20年開始先攞大錢嘅咧，佢梗係買 forever love 啦。嗱，我冇講過 SIP 唔好啊，亦都冇講過 forever love 唔好，係你哋點樣幫個客人去睇佢嘅 needs。其實咧有一個同事咧叫阿温，我唔知你識唔識啦，佢 Universal 嘅，佢買好多 SIP， 佢都攞過好多區去講 SIP。佢有嗰個幾得意嘅 script 就話，你當 SIP 個 Tempo 紙巾，即係話咧你買 forever 咪照買咯，你買 GYP 咪照買咯。只不過如果個客人其實佢有當 Tempo 紙巾，咪搭落去買噶嘛，唔係話要你買咗 SIP 唔買 forever 咯，但係你就當 Tempo 紙巾咁搭埋去買，即係如果 in case 個客人佢覺得佢有啲嘅短期嘅需要話，你咪買埋 SIP 咯，同埋個高現金流嘅嗰個優勢。好，咁所以咧 return 咧佢係稍微低呢個少少，但係咧佢個高現金流咧亦都係佢個優勝之處咯。亦都你要需要明白一樣嘢咧，就係我哋而家冇一隻產品咧係3個 aspect 都有晒。即係如果有個同事同你講，或者係間公司啦嚇，同你講話我哋咧有隻產品咧又高回報啦，又穩定啦，又高現金流啦。咁我諗你呢個你信唔信呢個人啊？我諗呢個人係騙子多，絕對係騙子啦，係嘛？邊有一隻產品又高回報又穩定又有呢個高現金流啊？冇可能嘅。所以咧，每一隻產品都有佢嘅特性，睇下你點樣揾到個開門磚，同個客人講佢嘅所需啊！唔好意思，唔該 ，thank you。係啦，咁好啦，咁解決咗你哋話回報嗰樣嘢，明白啦。而家低過4%少少，就因為個高現金流嗰樣嘢啦。好啦，第2樣嘢頭先聽到個 objection 係咩啊 ？commission 係咪？好啦，咁我又解釋下咯。如果3年嘅 SIP 個 commission 當埋嘅 extra 10啦，因為你一次過俾錢嘅話就8.8啦。好啦，我哋知唔知喺我哋公司而家睇到嘅 statistic 咧，就係因為呢個高現金流咧，佢個 average premium size 咧係大過 forever love 大過 GYP 咧，起碼4倍。咁我問下你 forever love 個 commission 通常你賣幾多 percent 㗎？6年幾多 percent？唔夠25啊嘛。好啦，我想問下你哋計數機8.8乘4幾多啊？35.2。35.2喎，35.2係咪大過25啊？即係話咧，其實你哋袋嘅錢咧係冇少到，反而多咗㗎。因為 SIP 而家平均咧，我哋嗰個 premium size 係1萬蚊美金平均啊。AP 講緊即係嗰個 annual premium 係1萬蚊美金。而個 forever love 咧平均咧係大概2000幾美金，咁你見到就因為呢個高現金流嘅 features 咧，客人咧係願意俾大啲，因為唔使鎖佢咁耐嘛，人之常情啦。你一唔鎖佢咁耐嘅時候咧，其實俾大啲咧，你個 commission 就冇少到，因為你乘翻4倍。正如頭先我講過啲咁，佢買咗100萬美金嘅話，其實基本上佢 commission 定唔使啦。OK， 咁所以你睇嘢咧，你要睇個 dollar amount，個先係最實際啊嘛。睇 percentage 其實唔係你墮落嘅錢嚟噶嘛。OK， 明白。所以睇嘢睇大啲，同埋睇翻嗰隻產品嗰個特性喺邊度咧，你就可以講到嗰個優勢咯。咁嗱，呢個有冇問題先？冇問題咁靜嘅，真係冇問題。嗱，譬如有啲客佢會好奄尖，佢會講話我100萬我擺喺自己度做投資，可能當 average 每一年都有5至10%。舉個例，個 example。
好。咁啊100萬係咪應該每一年會有5至10%回報啊？咁如果以 SIP 嚟講咧，佢有頭嗰3年有3%啦。咁跟住嗱，OK，咁嗱，你又係翻返去呢個問題，我已經明你講咩啦。嗱，頭先呢個同事嘅問題就係話，如果佢100萬，佢不如買咩嗰啲基金係咪？即係有5厘啊、9厘啊嗰啲係咪？哦，未必係基金，可能第二啲佢自己。第二投資啦，總之嗰啲投資係咩咧？可能係高回報啦。係咯。係咪？咁嗱，阿基娜，你就要攞翻呢3個月俾佢睇啦。你究竟係想要咩先？嗱，我唔排除咧，同時間一個客人佢有3個袋嘅錢㗎。有個袋嘅錢係真係做一啲高回報嘅投資，有啲袋嘅錢咧係要穩定嘅，要 guarantee 高嘅，有啲袋嘅錢咧係要高現金流嘅，即係你就唔好攞 SIP 嘅 return 同我 TA 比，亦都唔好攞 SIP 嘅 return 同我 forever 比，你永遠冇得比嘅，因為佢都唔係嗰樣嘢，你明唔明啊？你諗通呢樣嘢先。如果我唔使畫3個人出嚟俾你睇啦。即係等於我攞住高現金流同你 forever 比，有冇得比啊？冇得比啦 ，forever 點可能高現金流啊？咁我呢個 point 我咪 SIP 贏咯。但係如果我講 return， 你話 TATM 嗰啲 expected return 佢一定唔夠，佢一定高過 SIP 㗎。明唔明啊？啲個明。明咯。明。但係所以你要解釋俾個客咯，你個 value 就喺呢度啦，你明啊？你嘅 value 就係要個 financial planner 就係解釋俾個客聽，原來佢要咁樣諗嘢嘅。投資做 saving investment 係有3個步驟，有3個 area 佢要諗㗎。因為呢個世界上冇嘢係3個一齊有嘅。如果有嘅話，我都第一個去買啦。但係呢樣嘢係冇可能存在嘅。明白？你要解釋俾個客聽咯。所以佢咪3樣嘢都需要咯。所以話佢要買啲 TA 啦 ，for 長線啦、中線嘅 forever love 啦，用嚟做你哋最興買嗰隻咩啊 ？medical financing 啦，係嘛？醫療融資。因為醫療融資最緊要係乜嘢啊？呢3樣嘢裏面邊度啊？穩定啊嘛！所以咧，醫療融資一定要穩定，因為佢 expect 係用嚟 finance 佢嘅 medical 嘅 CEO 又好 super 又好，佢要穩定，咁所以一定要用 forever love 去幫佢做 finance。咁你 GYP 都得，即係年金保都得，因為 guarantee 高啊嘛。通常咧，我唔 suggest 啲人用 Ama Life 嚟做 financing 嘅，因為 Ama Life 始終佢嗰個即係個 non-guarantee 比較高啲咁。即係唔係話唔得，不過我就會 prefer forever love 多啲嘅，係啦，因為你就係要喺呢3個人裏面揾個穩定出嚟幫佢做 medical financing 嘛。咁所以啦 ，TA 又買啲啦 ，forever love 又嚟做你嘅 medical financing 啦 ，GYP 嘅 long term retirement 得唔得？長線嘅retirement 就用 GYP 年金保。好啦，另外有啲嘅短期嘅要現金流嘅，咪 SIP 咯。咁所以3樣嘢咧，其實都係應該要有，先為一個全面嘅 saving plan 嘅 planning 得唔得？咁呢個就係你哋再去點樣將今日學到嘅嘢用你把口去教個客人得。Education 先係你哋嘅 value 啊！即係如果你話 plan 冚 plan 嘅，講真雖然話我哋 SIP 贏過個 bank 少少啦，即係我哋可以做耐錢啦，因為我哋3年攞啦嘛 ，bank 要等8年或者10年啦。但係 at the end 呢個 return 咧其實係差唔多嘅。咁所以你哋嘅 value 喺邊度咧？你哋嘅 value 就係真係去教個客人睇一啲唔同嘅 aspect， 呢個先係你哋嘅 value 咯。同埋個 service 啦，當然亦都係。OK， 好啦，咁啊仲有冇其他問題？如果冇咧，我不如直落 SIP 咯嘛。好啦，咁 SIP 講下啲 sales story 啦。唔該。咁樣？我先講。我哋有幾多時間？哦，而家答4。好。嗱，呢啲我就記唔記得呢個 PowerPoint 喺 seminar 有冇人去過 seminar？不過我唔記得咗啦嘛。咁我不如好快都俾你哋 recap 下啦。呢個咧就係我哋講嗱，好啦，銀行點解我話買到80億咧？呢幾年兩三年啊，倍數咁增長啊，買到80億咧，就因為佢哋嘅 selling script 好簡單啫。佢話阿婆婆或者係阿陳小姐，你咧擺喺我哋銀行咧，其實基本上係冇息㗎。你睇下。喺08年金融海嘯之後到而家咧，其實係冇息㗎。呢個係金融管理局嘅數字嚟㗎，唔係我作㗎嚇。講緊存款係0利率嘅 ，close to 0啦，0點知0幾啦嚇。咁嗰陣時嗰個陳小姐就覺得係喎，我擺咗嗱，譬如我哋過往呢幾年啊，1、2、3、4、5年啦，每年大概3% 嘅inflation 啦，基本上呢5年裡面咧，其實已經冇咗15% 㗎啦。即係話佢100蚊擺落去個銀行戶口咧。5年後咧，其實佢已經唔見咗15蚊，100萬剩翻85萬，係一路每年咁樣冇咗㗎。即係個 inflation 你唔覺，其實係幾犀利嘅。
咁所以咧個婆婆或者個陳小姐覺得係喎，真係冇息喎，又咁係咁即係當然銀行用 inflation 嚇佢啦，話你幾年後其實都冇咗錢㗎啦。咁所以咧佢哋又不如咁啦，你將嗰個錢買落去我哋隻 SIP 啦，即係佢哋嘅叫唔知3 P 8啊15 P 10嗰啲啦。咁一講到話有3厘幾息咧，咁啲人咧通常都會願意嘅。咁所以咧就咁樣買咗好多單就咁買啦。咁啊呢個存款有4萬億啦，其實而家喺香港。咁啊資金冇出路呢啲知㗎啦，唔多講啦，呢個跳咗先。呢個係嗱呢個其實你見到啊，銀行一路咁增長，去到舊年有80幾億嘅，係50% 每年咁增長緊。咁呢個就係嗰陣時我哋做 focus group 佢想要嘅嘢啦，譬如短年期啊、保證回報啊諸如此類啦。呢啲我跳啦唔講啦。講緊銀行，不如講個 story 俾你聽先。其實咧，個同事阿溫啦，咁佢去咗佢係我哋公司第一個買呢隻 SIP 嘅單嘅同事嚟嘅。咁佢同我講咧，其實好多嘅客戶咧喺銀行咧，你唔知都好啦，或者你知道都好啦。其實佢哋每一日都俾銀行啲客咧，俾銀行啲職員咧係 approach 佢哋買類似 SIP 嘅單嘅。佢哋冇同你講㗎咋，但係咧佢第一因為佢唔知道原來 AI 有呢單賣啦，第二就係可能佢唔好意思推銀行嗰啲客，銀行嗰啲人，因為佢話咧試過有一次佢真人真事嘅，佢就話佢有個有個嘅客啦，大概50幾歲啦，咁佢買咗 cap 標嘅，咁買咗 cap 標幫佢投資咗咁多年，咁啊賺咗錢啦當年，咁啊total 有大概300幾萬喺個戶口度，即係賺咗加埋咁多年嘅儲咗落㗎啦，咁跟住有一日同佢講話。阿溫啊，我想攞100萬出嚟啊！咁當其時阿溫即刻醒覺，咦？啲無啦啦攞錢出嚟咧，佢其實50零歲，應該準備退休㗎啦已經。咁無啦啦攞100萬出嚟做乜咧？咁啊，跟住個客先至講話其實係啊，因為咧我咧喺銀行，即係佢恒生嘅，我咧就去銀行嗰時候咧，嗰個小姐成日同我哋講話有呢啲咁嘅產品，咁啊我唔好意思推佢啦，咁所以我買咗啦。咁而家要交要交錢啊咁樣。咁啊，跟住阿溫咧即刻話：喂，我哋公司有一隻咁好嘅產品喎，仲靚過佢嘅喎。咁嗰個時候先同佢講。咁雖然個客人係可以做 pull off 嘅，因為佢未真係俾錢，同埋佢可以做 pull off 啦，即係即係 withdraw 啦。但係咧，嗰個客人都同佢講話：真係唔好意思嘅，佢講咗好多次㗎啦，講到我都唔好意思啊，又唔係多錢，因為佢一次過俾錢啦，咁啊100零萬，即係每年30零萬啦。唔係好多錢，算啦咁樣，就係咁樣冇咗個客。咁佢就抌心啦。佢話因為佢幫佢係 cap 標賺翻嚟嘅錢就係咁樣俾人哋冇咗，但係你有冇記得喎？佢一留咗喺銀行咧就留咗㗎啦，即係我諗佢都好難再 cap 翻嚿錢翻嚟㗎啦。咁所以呢個即係故事就話俾你聽，其實好多時候你啲客咧真係不斷咁俾銀行 approach 你唔知嘅啫。你哋知道嗰時候可能就已經可能遲咗。好啦，咁呢個3 P 5 P 唔講啦，呢啲都知㗎啦。呢個頭先我講嘅話，開咗個高息活期戶口啦，就係話你啲錢可以擺喺個戶口度儲4厘息啦，亦都可以每年提取啦。咁好啦，呢個要講下，你哋知唔知嗰個10年、20年、30年嘅分別，同你而家 default 個15嗰樣嘢啊？唔識啊？好，咁我講下啦。嗱，15年呢個又要整塊板先得喎，呢個 concept， 啲人成日亂㗎呢樣嘢，我拆到佢啊！喺呢度寫啦，你哋應該睇到。嗱，呢個 concept 咧成日都搞亂嘅。嗱，首先呢隻產品咧本身佢係15年 default 㗎啦，即係話佢個 proposal 咧係出15年嘅。個原因因為太短咧，有冇多支筆啊？嗰度太短咧，佢係冇 return，即係個回報唔靚啊。因為你都知道我哋即係要個複息效應啊，即係複息效應你要有一個年期佢先能夠儲到一筆錢㗎嘛。咁所以咧15年咧係我哋覺得一個平衡咗，要有一個回報喺度啦，即係而家係大概3.7至3.8嘅回報啦，要有一個平衡一個回報，而之餘咧亦都唔係年期太長嘅，咁所以15年。但係其實當中咧個客咧其實可以揀咧10年或者20年或者30年嘅。咁當然你會講啦，10年係咪好啲咧？短咗，但係咧佢嗰個回報咧係冇咁靚嘅。我好攞晒俾你聽，冇咁靚嘅10年，因為你諗下，你得個10年儲錢，我哋真係俾唔到太多嘅即係回報你。但係20年咧，相對都會高啲咯，即係應該多過3.7、3.8咯，可能去到4啦，或者咁30年咧，可能再